今日同大家分享喺康和 Newquay 嘅其中一個海灘。喺 Newquay 呢個海邊嘅城市，有好多唔同嘅沙灘。我哋隨便咁樣喺地圖上邊揀咗一個沙灘俾孩子放電。呢個沙灘水清沙幼，雙腳踏喺軟綿綿嘅沙上邊，熱騰騰嘅，有一種久違嘅感覺。呢一邊有一條遠足嘅路線，我哋沿着樓梯嚟到呢個位置，從高處鳥瞰整個沙灘，又有另一種嘅感覺。Newquay 嘅沙灘出名大浪，好多泳客都會喺呢一度衝浪㗎。去到海邊，波濤洶湧嘅巨浪由遠至近咁樣湧過嚟，真係好刺激㗎！睇下呢度嘅海水係咪好清澈呢？你又有冇足夠嘅勇氣去衝浪呢？為咗安全起見，小朋友要喺大人嘅陪同之下，先好行遠一啲啊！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，鍾意我條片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拜拜。